大家咧可能睇開阿 Kel 嗰啲即係財經嘢咧，你哋未必會熟知影視娛樂係點樣去運作嘅，因為你財經記者同埋可能你港聞記者其實有啲似噶嘛。係啊，但係娛樂記者咧嗰陣時，我想講港聞同財經最驚就係娛記，因為我哋嗰個世界咧嗰陣時，如果知道譬如嗰單採訪係有娛樂有 artist，我哋就好驚，唉，瀨嘢啦！你驚咩啊？惡啊嘛，係即係我哋嗰時成日講㗎，可能有啲娛記聽到唔啱聽嘅又係話班娛記當自己係星㗎喎，同埋佢哋咧企位一定要係最前嘅，我理得你係港聞啦、財經啊，總之我哋係最前嘅，係啦。然之後呢啲記者咧，阿姐阿哥係好全嘅講嘢，所以咧大東係我見過最有禮貌㗎啦。唔係因為我自己都係覺得自己係記者嘅，係啊，我又唔會話我係娛樂記者，因為我係做開影視，咁我又做開流行文化。係咯，咁你點喺嗰個冇㗎生存啊？咁你咪要揾位係病，有啲藝人都幫過口嘅，會幫下口嘅，因為佢識我，但係唔係純粹識我，我都係真係一直係靠努力同埋靠內容打動到佢哋嘅。